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肥宅嘅頻道。幾經辛苦，終於完成晒隻 MG 卡碧尼嘅成品。呢條片呢，盡量會概括翻大概嘅改裝過程。如果對特定某項改裝工序想了解多啲，可以睇翻改件簡易分享同埋成品改件系列，入邊會由工具準備到每個步驟都有詳細嘅講解。如果中意呢類影片，記得訂閱支持一下啦。之前喺客人手上攞咗呢隻已經完成咗嘅 MG 卡碧尼成品，客人係要求改翻做一個金屬嘅噴漆，同時間可以嘅話就做翻少少改動啦。其實呢位客人就好好嘅，容許我用比較長嘅時間，亦都願意借呢一隻模型俾我去拍好多唔同嘅片。咁喺呢一度再次要多謝佢嘅。話說回來，收到隻成品之後先發覺原來 size 都唔細，你睇下隻手都蓋唔過晒。首先就要將成個模型分晒啲件先。其實將成品分件，大位就唔會有太大問題嘅，係就係入榫組裝嘅位置難度就有少少啦。始終客人組裝嘅時候亦都冇話喺個榫位嗰度做咗個短裝嘅切割，所以拆到去細部件嘅時候都要事先望一望個 menu。如果唔係驚強行拆落嚟呢，會整爆個件啊！通常去到有啲位本身已經係用入榫去完成組裝嘅部分，我就會用筆刀攝入去中間嘅罅位，然後輕力左右咁樣去慢慢將佢撬開。呢個方法就係比較唔會為模型本身帶嚟太大嘅傷害，因為筆刀帶嚟嘅割痕其實係可以用水補土，甚至可以單靠打磨就可以修補得翻嘅。亦都因為客人喺組裝嘅時候冇特別做過打磨嘅工序，所以分咗件之後呢，就要細心 check 翻，未處理嘅水口位要再補翻個打磨上去啦。遇到突出水口較多嘅位置，我就會用到筆刀，先將比較突出嘅部分用削嘅方法將佢清走咗先，然之後先至再補翻個打磨上去，將表面打磨平滑。完成晒邊位嘅打磨之後，就可以開始做黑線佈局嘅設計。呢隻卡碧尼 MG 係喺2004年，即係都可以算係早期嘅 MG 出品，算得上係其中一隻比較經典嘅早期作。意思即係話佢本身內部嘅構造係非常之詳細，相對於內部嘅構造而言，佢嘅外甲上面係比較少細節嘅，其實係少到有啲過分簡單嘅程度添。所以呢一度雖然客人就冇特別要求，但係我都會喺外甲上面補翻一定程度嘅細節嘅。老實講句，設計呢一個佈局都真係花我最多時間嘅一個步驟啦。成個改件嘅流程，我真係差唔多用咗100個鐘入邊，至少有1/4嘅時間就係攞嚟做佈局嘅。而家你睇影片啊，當然見我一筆個個咁樣畫啦。但係其實我之前已經設計咗超過10次、20次，然之後自己 band 翻轉頭，時間就係咁樣用咗啦。喺黑線佈局最後嘅定位上，基於模型嘅形狀啦，又或者曲面嘅關係，可能需要用到一啲特別嘅工具去輔助嘅，比如係圓規啊，又或者一啲自製嘅小間尺道具咁樣。用啱呢啲道具呢，都可以慳翻你唔少時間噶。同樣地，黑線亦都有可能因應模型嘅形狀或者黑線嘅線條，要用到黑線刀以外嘅工具去輔助。有陣時自己刻錯咗線啊，又或者模型本身嘅細節同自己黑線嘅佈局有衝突，亦都會用到水補土去將佢本身嘅細節蓋翻住，做翻一個平面出嚟嘅。其實喺卡碧尼上面做黑線呢，就難度算得上係中上，始終佢曲面同埋彎位係比較多啦。做完一邊嘅黑線，要 copy 去第二邊，難度亦都係比喺平面上面做呢提升不少嘅。除咗淨係用黑線，加多模型本體嘅信息量，哇！呢個 term 真係非常之好聽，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聽翻嚟。咁其實我都會用到膠條同埋膠板
去令到新加嘅細節更加立體同埋複雜嘅。譬如喺呢一度，我就會加粗咗個黑線，然之後安裝翻一個短嘅膠條，去扮一個夾板同埋夾板之間嘅開口位。我亦都會用到膠板自製一個機件嘅內部構造，去安裝上模型嘅膊頭上面。喺呢一度我就用咗唔同厚度嘅4邊形膠板重疊上去，做咗一塊有立體感嘅內扣啦。除咗內部構造之外，喺外露嘅裝甲，我亦都會用膠板去增加佢個裝甲嘅層次感。有陣時呢啲細位呢，做一塊就真係唔夠嘅，係要重複咁樣做，先至可以合乎翻成個佈局嗰個感覺。除咗擺多啲嘢上去個模型上面之外，其實亦都可以靠住改變模型本身嘅形狀，令到模型望上去更加複雜同埋細緻嘅。譬如喺個頭部呢個位本身佢只係一條直線嚟嘅啫，我亦都會想翻一個凹凸位出嚟，令到個線條比之前望上去更加複雜。不過喺呢一度呢，亦都要講翻句啦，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樣用筆刀去切割或者削模型嘅話呢，就要小心安全。最尾補翻個打磨俾佢，咁呢個凹位呢就會變得有翻個直線嘅感覺出嚟。咁當然啦，除咗自製嘅小道具、小配件之外，其實市面上亦都有好多現成嘅配件係做得好靚仔嘅。咁我亦都會用到喺個胸甲上面。呢啲小配件唯一嘅唔好處呢，就係本身只係灰色嘅啫，所以對素組嘅朋友就未必咁友好啦。一定要做翻個噴油上色俾佢，成件事先會好睇翻。上呢啲小配件嘅時候，亦都要留意，可能個配件同埋模型件之間嘅交接位係會有過大嘅空隙出現。呢個時候呢，就需要上翻一啲補土去填翻呢個空隙啦。比較方便啲嘅就係我平時喺其他影片都會介紹到，用爽身粉加 AA 膠嘅自製補土啦，因為佢係快乾啲嘅。咁當然大家亦都可以用其他自己用慣嘅補土去做呢一個填補空隙嘅動作。除咗直接將個配件用膠水黐喺模型上面之外，其實我亦都有直接同個模型件開窿，將配件用直入式嘅方法加喺模型上面嘅。大概嘅流程就係用食黑腳開窿，邊位就用銼打磨好，最後將配件用 AA 膠黐死喺呢個窿入邊。除咗嵌入式嘅安裝方法之外，我亦都有用一個打樁式嘅安裝方法，喺呢個細嘅字戶 logo 上面安裝喺卡碧尼嘅後腰度。呢個方法呢係考慮到我想將呢個字戶嘅 logo 上另外一個同卡碧尼外甲唔同嘅顏色，所以係有實際嘅考慮，先至唔直接將佢用膠水黐死喺外甲上面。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嘅影片，咁我都重複過無數次噶啦。我自己係冇噴油嘅裝備喺屋企嘅，我都係出去租場噴嘅啫。咁喺所有嘅部件都加工完成之後，我係首先拎咗出去噴一次油，做咗個底色先嘅。然之後翻到嚟就要進入遮蓋嘅地獄啦。遮蓋嘅原因係因為有一啲部件我係想上兩個唔同嘅顏色上去，所以就只有先上咗個底色，然之後再做遮蓋，噴第二重嘅顏色上去。呢次我都要讚下自己啊！其實今次個分色遮蓋我係算做得好嘅，只係得一兩個地方有好少嘅漏色，而呢啲小問題係可以當場解決，就唔需要再重複做一次上底色，然之後又要加個遮蓋上去。因為遮蓋做得唔好呢，我試過一隻 RG 噴咗5次先至搞得掂一個部分。
嗰一下我真係搞到自己淨係懷疑人生，喺度諗究竟點解我要咁樣去虐待自己呢？完成咗第二次嘅噴油拎翻嚟，就開始上次另外一位網友講過最治癒嘅過程就係撕膠紙啦。你撕出嚟見到個效果，正正就係你自己想要嗰一下，其實就真係好爽嘅。特別係你已經有無數次失敗過嘅前提之下。咁呢一度呢，就係我結果做咗分析嘅部件啦。以一隻 MG 嚟講，其實一啲都唔算得多，但係撕出嚟嘅鐵紙就已經有咁大嚿啦。接住落嚟就係上滲線油嘅步驟，喺呢一度呢，亦都想分享一下我老師俾我嘅建議，就係大家做黑線嘅時候一定要黑深啲。其實我老師就有講過，我黑嘅線係唔夠深嘅，唔夠深嘅結果就會喺而家做滲線嘅時候見得到啦。如果你嘅線條係做得夠深，滲線亦就應該會好順咁樣自己走晒落成條線入邊，就唔需要你喺度左補右補嘅。大家自己做黑線嘅時候都要注意一下啦。有陣時模型會有呢啲圓形嘅出氣孔或者係關節轉動位，佢本身內部嘅細節咧係唔夠豐富嘅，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啲食黑片貼落去，亦都可以再將個機械感提升多少少。呢度有個小秘技分享一下，如果只係貼啲咁輕咁細嘅食黑片，係可以用透明嘅珐琅油當膠水用，而唔需要用到 AA 膠嘅。去到呢度呢，我自己都唔知點解上水貼嘅片呢無端端冇晒，咁所以落嚟嘅部分就直接組裝啦。去到最後呢一個就係 Bandai 數組官方嘅圖片，而呢一個就係我改工之後出嚟嘅成品啦。再一次多謝我嘅客人容許我用佢嘅模型去做一啲自己頻道嘅影片。呢條片出咗之後呢，我會交翻貨俾你噶啦。我知你有睇呢條片嘅，希望到時你會滿意啦。接住落嚟，肥宅都開始會做呢一啲全隻模型改裝嘅成品片。今次剪片呢係有少少散噶啦，接住落嚟我都會盡量改善我剪片嘅技巧，希望大家會中意接住落嚟嘅呢一類影片啦。再講多次，如果對特定嘅某一個工序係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嘅，肥宅本身嘅頻道有其他系列嘅影片，由準備工具去到每一個步驟都有講清楚嘅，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嘅頻道。咁肥宅亦都會繼續做模型代工嘅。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 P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